歡迎繼續收睇耀財財經台，今日繼續我哋發達廣場嘅環節咧，身邊嘅嘉賓咧仍然係我哋耀財證券投資及客户服務部主任咧黃偉豪先生嘅。咁啊 ，Ravi 啊，比如呢一節嘅環節咧，你就會同平時一樣啦，即係會睇一個板塊咧，同投資者就做翻個分析嘅。咁啊，今日嚟講咧，你會睇邊一個板塊？咁啊，今日嚟到講啦，就最主要講翻個即係內地百貨股啦。咁啊，因為啦，即係啊，見個市升咁多之後啦，而家去到即係去到揀板塊或者揀咩股份去值得投資咧，都會覺得咧係反而從個基本因素咧睇翻好啲。咁啊，從而咧可能啊，即係到啦啊，等佢少少調整嘅時候咧，就可以做翻個吸納，咁啊做翻個即係中線少少嘅部署會比較好啲咁樣咯。咁啊見到咧個大市方面咧，今日就回咗好多啦。咁我哋不如睇下咧內地嘅百貨股方面咧，有冇一齊跟翻個大市有一個即係比較明顯嘅回調啦。華潤創業咧而家做緊31.65，跌咗咧3.5仙嘅八成，13.66，咁啊升咗6仙。茂業國際方面做緊3.34，跌咗6仙嘅。銀泰百貨11.56，跌咗8仙。金鷹做緊19.98，升咗5.2仙嘅。咁啊睇。咁啊，即係啱啱睇完嗰幾隻方面啦，其實都即係有升有跌咁啦。咁啊，不如都同即係 Ravi 傾下。其實咧，今日嚟講，我哋講呢個內地百貨業嘅時候咧，其實都知道啦，內地嘅市場咧，即係雖然講緊全球經濟未必好明朗，但係咧內地方面仍然有一個好明顯嘅經濟嘅增長個力度喺度嘅。咁代唔代表咧，其實成個百貨業嚟講咧，即係喺未來嚟講仍然係被睇高一線，同埋一個即係我哋應該擺多啲注意力落去睇嘅板塊咧？如果你話即係講到內地百貨股啦，都可以歸類為一個即係內需股嘅一個概念啦。咁我明顯睇到咧，即係中央方面咧，由即係金融海嘯之後啦，其實就都唔止一次噶啦。即係好似總理啊等等嘅話咧，或者即係好多官員啊，甚至乎即係啲經濟學者都會覺得係即係中啊內地方面會慢慢咧由一個即係由即係出口主導嘅國家啦，去到變一個即係內需主導嘅國家。因為始終咧，即係你靠可能歐美啊或者等等嘅國家出口嘅話咧，暫時嚟講咧都唔能夠即係再靠出邊嘅啦。因為見到啦，即係可能歐洲啊、美國等等嘅經濟咧，暫時嚟講都仲係比較即係復甦緩慢啲，或者暫時都唔係話好好住。咁所以咧，中國如果你話即係要繼續刺激嗰個 GDP 啊，或者即係令到成個經濟增長咧繼續維持到嘅9%或者10%左右啦，咁其實一定要靠自己內需去到主導翻噶啦。咁所以好明顯啦，即係由海嘯之後啦，中央方面咧就好多嘅政策啦，或者即係去到國策咧扶持不同嘅一個內需嘅一個板塊。咁好似你話即係早前有汽車啊，或者家電啊，或者近期嘅建材，甚至乎而家即係可能你話即係雖然百貨係一個即係冇話實質嘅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國策到即係。明顯地支持呢一個行業，咁但係其實咧好多嘅國際因素上啦，即係都會間接地咧令到即係百貨業啦或者呢啲消費類嘅行業嘅話咧，相對嚟講可以受惠翻嘅。咁如果你話即係好似首先講下比較直接啲先啦，就好似即係內地嘅一個即係收入分配嘅一個改革制度啦。咁其實咧中央方面嚟緊都會即係去到慢慢落實啦，想係即係調整翻嗰個即係各個市民啦，或者即係一啲農民啊，或者比較城市啲嘅人口嗰啲即係收入。咁你話即係唔會話令到個貧富懸殊啦佢太大，咁亦都可以提高翻咧比較即係貧困啲嘅一啲即係市民嘅一啲收入，咁令到佢哋個消費能力咧亦都會強翻啲，咁從而帶動到咧成個即係內地方面自己個消費嗰個意欲啦，或者個內需咧係可以即係振興到咁樣咯。咁啊 ，Ravi 都講啦，其實咧呢個內地嘅百貨板塊嚟講咧，屬於一個即係內需嘅板塊啦。咁啊，成日都講啦，即係內需股嘅板塊咧，仍然係俾我哋即係比較睇好啲嘅啦。即係因為始終個經濟，即係中國方面咧個經濟增長咧個潛力咧仍然喺度嘅。咁啊，但係相對於譬如其他資源股方面啦，覺得呢個咧內地嘅百貨業咧冇乜話即係直接受惠於國策嘅喎，會唔會有啲其他嘅因素咧都令佢間接受惠到嘅咧？咁如果你話即係間接受惠方面啦，當然某啲國策上咧，亦都可以令到佢即係少少支持佢嘅一個作用嘅。咁其實啦，你話好似即係興建保障性住房呢啲計劃咧，其實相對嚟講，對於佢咧都可以有個間接受惠程度。咁因為啦，如果你話即係起呢啲保障性住房嘅話啦，相對咧係即係俾一啲收入低啲啊，或者買唔即係唔能夠即係買到起樓嘅一啲市民去住嘅。咁相對嚟講啦，假設一份即係都係咁嘅收入，咁如果佢話即係起咗呢啲保障性嘅樓之外咧，咁佢嗰個相對要即係嗰個款項啦，去到俾佢嗰個住嘅需求嘅話咧，相對嗰個即係金額方面咧係會減少翻。咁如果你話即係糧有一樣咁多噶啦，或者收入一樣咁多噶啦，咁但係你話用嗰個住嘅需求方面咧係可以減少支出嘅話咧，相對佢哋可以用嘅錢咧，或者可以消費嘅錢咧，係會即係多翻啊。咁如果你即係拉上補下嘅話咧，反而啦，即係起呢啲住房嘅話啦，會對於佢哋嚟講咧，嗰個消費能力咧係可以有所提高，咁從而帶動到咧，即係一眾可能百貨啊呢啲咧，相對嚟講會直接受惠翻嘅，因為始終百貨啦，內地嘅百貨業嘅話啦，
其實佢唔係話即係除咗一間百貨公司嘅話，其實佢入邊咧就大概可能係咩都有得賣嘅。咁其實相對嚟講咧，一啲必需品亦都會有得賣到。咁如果你話即係一啲可能貴價啲嘅奢侈品嘅，亦都可以賣到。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即係真係咁樣去到呢啲國策上嘅一個即係唔係實質嘅正面支持啦，但係相對嚟講咧，都會令到間接受惠翻，可以令到帶動到咧即係一啲居民啊或者啲市民咧，可以係去到即係增加翻個消費能力，去到幫襯翻一啲即係百貨業去買翻一啲即係物品咁樣嘅。而且你話另外一方面啦，亦都係即係一個間接政策啦。咁啊，即係中央方面即係支持嗰個農村嘅一個發展啦。咁其實相對嚟講啦，都會對於即係一啲百貨股咧係會有個幫助嘅。咁除咗你話即係刺激農村發展之外啦，亦都會好明顯啦。而家中央咧係即係不斷去到加快發展咧二三線城市啊。咁因為相對嚟講啦，某一啲百貨企業啦，係到進軍呢一個即係二三線城市啊，或者啲沿海地區嘅話啦。相對對於佢哋嗰個營業額個增長或者盈利增長嘅前景咧，係可以提高一線嘅，亦都會間接令到佢哋相對嚟講可以受惠翻。咁所以以上幾個即係呢一至兩個嘅一個間接嘅國策咧，亦都會覺得咧係對一個百貨股咧係一個支持作用咁樣咯。嗯，明白。咁啊都想同問翻 Rafi 咧，其實對於咧呢個內地百貨股方面啦，即係仍然即係大家都比較睇好啦。咁但係其實咧頭先報價見到啦，其實咧裏邊都有好多種唔同嘅選擇嘅喎。會唔會話你心目中咧有啲乜嘢企業啊或者咩？選擇可以即係推介翻俾投資者咧。其實如果你話即係百貨股方面啦，頭先講嘅都有成可能五六隻，咁有啦，真係要揀嘅，咁可能幾個因素去睇翻啦。咁啊，第一啦，當然睇翻佢即係頭先講嘅發展嘅地區會係即係遍佈邊一個地區多啲為主啦，會係二三線城市為主啊，定係啲一線城市為主？因為如果你相對嚟講啦，喺一線城市發展嘅話咧，會係即係比較一啲規模大啲，兼且係即係早年發展啲嘅一啲百貨股。咁但係相對嚟講啦，嚟緊嗰個增長咧，會覺得係放緩翻啲嘅。因為始終一線城市嗰個發展空間已經唔係咁大啦，可能只係少少飽和嘅狀態。咁反而咧，一啲比較新啲概念嘅，兼且係主打二三線城市嘅話咧，會覺得係比較好少少。咁啊，相對嚟講個即係增長空間比較大啲。咁呢一樣要留意翻啦。咁呢個第二方面嘅，當然留意翻一個即係同店銷售嘅數據啦，因為睇百貨股咧就一定要睇到呢個數據噶啦。咁其實咧，如果你根據即係成個上半年嘅業績睇啦，即係普遍百貨股嚟講啦，同店銷售嘅增長咧，亦都係做得唔錯嘅。因為始終即係舊年嚟講啦，海嘯之後啦，即係中央方面咧咁去到刺激內需嘅話咧，相信對佢哋個增長咧係會即係一定係有翻個即係唔錯嘅增長噶啦。咁如果睇到嘅話咧，普遍嚟比較啦，就會係只金鷹咧係比較即係同店銷售嘅增長咧係比較明顯啲嘅。咁要啦，即係上半年啦，睇翻啲數據咧，就增長成25.4%，咁啊跑贏成個即係同業嚟噶啦。咁而且你話即係相對嚟講，睇完呢兩樣因素之外啦，亦都要睇翻啦，究竟嗰個即係可能百貨嗰個店鋪啊，或者百貨個位置啦，係究竟自資啊，定係即係一個租用翻嚟嘅一個物業啦。咁如果係自資嘅話啦，相對對於嚟緊預期翻即係可能不斷嚟緊會有通脹等等因素啦，會令到資金就係租金上漲嘅話咧，相對如果係自資嘅話咧，個壓力上咧係會減少翻啲嘅。咁但係啦，另一方面咧，如果你話即係租翻嚟嘅，咁啊相對嚟講嗰個即係成本控制方面咧，要再著眼翻多少少。咁如果呢一方面都要注意翻，咁有幾種因素睇翻啦，其實就會覺得啦，有兩隻咧係比較好翻少少啦。咁可能一隻就係金鷹啦，另一隻就係即係某業嘅。咁樣咧，即係因素方面啦，貿易嘅話啦，其實都符合咗頭先講嘅幾個因素其中之一嘅。咁因為普遍嚟講啦，佢哋主要發展啲二三線城市啦，兼且嚟講啦，佢啲百貨公司亦都係即係大部分都係自資嘅。咁所以你話即係預期翻嚟緊租金上漲嘅壓力咧，對於佢嚟講係比較少啲。咁如果你即係金鷹方面嘅，頭先亦都有即係講到啦，同店銷售方面啦個增長咧係做得最好或者最明顯嘅。咁如果呢一方面咧，亦都係可以再稱先翻啲。咁如果你話即係借住啦，可能大市方面啦呢幾日走翻少少調整啦。百貨股咧，相對嚟講咧，都會跟翻幾足個大市嘅，因為佢波動性唔係咁大，咁啊相對好似體育股嘅話咧，就會波動性比較大啲。咁如果你話即係趁百貨股少少調整嘅話咧，相信都係一個吸納嘅一個比較好嘅良機咁樣咯。嗯，咁啊 Rafi 啊，但係見到你金鷹方面咧，今日咧都有個升幅喎，升咗3.2%，做緊20.1%嘅，呢個時候買入咧係咪啱嘅價位咧又？如果金鷹方面咧，即係今日都有翻個升勢啦，咁我會覺得今日就唔係一個比較好嘅買入價啦。咁你要睇翻啦，行落翻19蚊樓下呢啲位置咧，做翻吸納咧，亦都係唔錯嘅。咁我哋上望翻啦，當然係即係近期高位大概23蚊呢啲位置啦。咁我哋指示位啦，我會建議擺翻可能17.5至18蚊呢啲位置咧。咁因為呢啲咧係早前即係升上嚟嘅一個一半左右嘅位置咧，呢啲位置會好少少咁樣咯。嗯，明白。咁啊，即係投資者可能要等佢回一回先入市啦。轉頭翻嚟咧，繼續我哋發達廣場嘅環節，唔好行開啦，轉頭。見啦。